Hello， 大家好，今日咧就会带大家咧去解特别篇 Way 入面呢一个嘅支线任务，隐藏喺湖入面嘅水怪啊！咁首先咧，之前咧就会喺呢一度咧穿过咗有个女仔嘅一个 NPC 穿过咗身体啦，然之后咧就会喺呢一个放呢个嘅屋仔入面，系啦，咁呢个屋仔入面咧有一个叫安德鲁嘅人啦，你睇嚟好攰喎，点解唔喺度休息一下？多謝你安德魯，啲餸咧好好啊，唔好咁講，即係方便面，即係咧面嚟嘅啫，係嘛？跟住咧就開始劇情啦。嘿，呢張相嘅女仔佢係你嘅，嚇、冇可能喎，做咩啊？我以前見過呢個女仔喎，佢穿過我身體喎，我唔知點解釋啊。你見到新迪咧，邊度見到佢噶？話俾我聽，你喺邊度見到佢？你嚇親我安德魯，食屎我只係揾佢啊！突然之間勁嬲喎，你安德魯，係啦。咁以前咧就喺呢一个位置咧，曾经穿过咗我身体嘅。如果大家有记得嗰个嘅印象嘅话，呢度有一个匿埋咗。你需唔需要帮手啊？你救下我啊！嗯？哦，咩话？佢穿过咗我，啲水佢哋好冻啊！哇、哦，佢一定系查身幻觉。支线章节：湖中水怪。跟住我哋依家就要上去呢度，安德鲁就系呢个啦。佢真系走咗啦，喊喺度。以前嘅事咧，好抱歉啊。你提到我新敌嘅时候咧，只有啲惊讶啫。佢好重要啊，对你，我真系咧好中意佢啊。我只希望咧，我有机会话俾佢听。依家仲未算迟，去话俾佢听你中意佢。我做唔到啊，点解啊？佢死咗噶啦。吓咩话？呢、這个咧就系佢死嘅湖啦。佢浸死咗系意外嚟噶，唔系佢系俾人谋杀边个啊？啊！佢俾嗰只嘢呕心嘅特别啦，那个世界怪托嗰只怪物啊，安德鲁。啊！嗰、那个系咩嚟噶？嗰、那个系新迪把声，我好冻啊，快啲救我啊！我嚟救你啦！唔好等得有啲唔对路，新迪，系怪物嚟捉我啦！快啲上嚟，我仲未想死啊！发生咩事啊？我的天啊！OK， 咁依家咧就见到咁嘅样啦，然之后咧应该系向呢个方向行啊呢度，咁呢一度咧会有个小朋友喺度游水嘅，好中意游水，每日都系游水嘅。阿妈话俾我听咧，唔好喺深水区游水，但我唔惊啊，你真系应该听阿妈讲啊，深水区游水危险，唔使担心。我通常喺浅水区嘅时候咧游水嘅，但有一个善良嘅生物话俾我听咧，今日佢会保护我，所以我就可以喺深水区生物。系啊，佢每日都喺度游水，佢话好孤独啊。佢咧叫我咧今日咧同佢一齐游水，咩话？佢话好肚饿喎，睇下我甚至俾咗啲嘢食佢。你快啲从水出嚟，你吓亲我啦！快啲走啊！佢喺度，咦，今日唔一样喎，好危险啊！只嘢快啲走啊！佢捉住咗只脚啊。OK， 好啦，咁呢度咧就系水怪嘅第二个嘅遇害嘅人士啦，暂时未知道第三个人，即系。第一个人士系咪就系新迪啊？就系、是、嗰个女仔啦、啊，究竟系咩人呢？跟住就嚟到呢个君莎小姐，老黑我知道系你哦，我陪个孩子，我调查紧呢个湖，呢、這个好危险，你应该走嘅。佢点解要调查呢个湖咧？会唔会因为嗰只怪物？话俾佢听，两个受害者依家得拣嘅。好，咁我哋就先来个 save 先。好，你调查呢个湖咧，系咪因为有人咧有只怪物喺华南市杀人？咩话？冇可能有两位受害者，所以你见到怪物带咗嗰两位受害者，知道啲咩？冇啲咩？咁你点解要调查个湖啊？华南市系一个咧被一大片水域包围嘅城市，水下面咧深水喺地下深处咧流动啊，来自两个唔同地形嘅，来自两个唔同地点嘅大型水体喺地下相互连通，并唔罕见。呢啲咩翻译嚟噶？啊！我要落去啊！好，我哋去救人系嘛？好，你喺度潜水啦。OK， 你嚟下面做咩啊？我嚟救你噶。等先，你冇嘢？好好啊，多谢你。OK， 呢个地方太潮湿啦，从来都估唔到啊！呢度有个水下嘅洞穴，做乜嘢啊？就系嗰个小女孩啦，其中一个受害者。小朋友呢度唔安全啊，跟我嚟。佢听唔到我哋讲嘢，我想翻屋企救我妈咪。我流血啊！哇！消失咗，佢消失咗，我哋要离开呢度啊！快睇，救命啊！救下我哋啊！你应该翻去啊！呢度好危险，可以救佢哋。哎呀，我跌落嚟嘅时候咧扭亲只脚啦，
你留喺度咯，我救佢哋。咁渣噶佢，要靠你嚟拯救，又话叫我走，跟住下一秒就叫我去帮手。咩鬼？喂，水又淤喎。OK， 49咧。好。咁我之前咧就捉咗只古赖多嘅，系啦，因为差唔多接近尾声啦，所以我捉个古赖多，但我哋都好少用佢。咩鬼怪？哦，唔踩得啊呢、這个位，有水弱鱼啊。好，呢个咩人啊？我哋离开啦，听唔到我讲嘢喎。我嚟自丰原啊，喺我搬到关岛之前咧，我朋友咧将佢嘅巨沼怪咧俾咗我。呢、這个时刻咧象征住我哋咧稳固嘅友谊。我改咗呢一个巨沼怪个名咧为德里克。在关东咧留咗几个月之后咧，我朋友圈子增加咗，导致咗咧我忽略咗呢个德里克啊！我后生，我自私，我冇耐性咧咁照顾德里克，所以我抛弃咗佢咧喺华南市嘅水域入面，然后咧再都冇见过佢啦。十年之后咧，我幸福咁咧有咗个家庭嘅，叫辛迪个女啊。辛迪咧好热爱户外活动啊，有一日咧佢带翻嚟一只好奇怪沼弱鱼啊，见到个沼弱鱼咧，我被佢吓亲啊！因为佢只眼咧令我谂翻起德里克，但系冇可能嘅，因为野生嘅巨沼怪咧寿命只系得五年，德里克好耐之前已经死咗啦。六年之后咧，我哋嘅家庭咧遭受到一场可怕嘅悲剧，我心爱妻子咧淹没喺呢一个华南市嘅水域，我一直咧做住发一个妻子被一个黑影拖入湖入面嘅一个噩梦。有一日醒嚟咧，喺床边咧见到女儿嘅沼弱鱼咧依家变成巨沼怪，佢只眼咧望住我。佢离开咗间房啊！我唔知道咧，佢系要带我去我妻子被浸死嗰个湖度。到咗之后咧，嗰时我知道咧已经为时已晚，消失咗。我话呢一个咧就系巨沼怪嘅剧情啦。好，我哋揾呢个。佢听唔到我讲嘢。我叫辛迪，我只系一个普通嘅女高中生，我一个暗恋嘅朋友，但我唔认为佢中意我。我曾经养过一只宠物嘅沼弱鱼啊，佢成长咧并且进化成巨沼怪，我叫佢咧伊恩。伊恩咧好怪啊，睇嚟咧唔似普通嘅巨沼怪，佢都唔中意我父亲。当我父亲同阿妈咧过身嘅时候咧，即系留低我同伊恩。呢、這、一个咧就我开始发噩梦嘅时候啦。我一直咧发噩梦咧，自己被一种咧神秘力量拖入湖入面。当我醒翻嘅时候咧，我经常见到咧旁边嘅伊恩咧微笑，我就知道咧有啲唔对路啊。所以我正喺度咧打算搬嚟华南市。搬家嘅前一晚咧，我最后一次咧同朋友咧安德鲁。我确保咧避免去嗰啲大水域附近啦。安德鲁同我咧决定喺华南市附近散步啊。我因为咧系咪应该要向佢告白，令我分心啊，以致我咧冇意识咁咧自己喺个湖入面，一个咧喺我梦入面嘅嗰个人。当我意识到呢一点嘅时候咧，为时已晚啊！伊恩咧跳出水面将我拖入湖底，佢游走之前咧仲凝视住我啊。考虑到咧，伊恩改变咗主意，我试图咧游翻地面。嗰时我注意到咧，一群水弱鱼咧正喺度向我呢边游过嚟，佢哋肚饿啦，消失。其实好复杂，好多人名，好多人名我都唔记得啦。好，睇嚟系冇乜，应该得几条友嘅话，冇咩特别。诶，点解变咗嚟噶 ？OK， 咁我捉一捉啦呢只。哇，一嘢俾佢打死咗添，电磁波。得，再复得 ，OK， 好得啦。咦，唔系嚟嘅，我离开呢度啦。哦，霍格贝克博士，我本来可以成为咧宇宙最强嘅科学家。如果冇咧，精灵协会愚蠢嘅会长阻止我嘅实验，我可以制造出咧杂交物种，一班懦夫。我唔会俾你哋阻止我咧发达成名，我就偷偷地咧做呢个实验。其实咁样仲好，我唔需要遵守啲咩协议，我可以咧为所欲为。我找到一只巨沼怪，并且将佢咧改名为实验者626或者系艾文斯。我俾呢只嘅626咧注入咗各种咧会阻碍成长嘅化学物质，个副作用引起咗一个慢性嘅疼痛啊，并且发育异常。但系咧 ，Who cares？ 冇人会在乎。呢、這个课题咧好有用，好强啊！但系第二年开始咧，呢、這个688开始表现得死亡嘅迹象，我唔可以俾佢死啊！呢个实验体。如果实验体死咗咧，咁我所有嘅研究咧将会一无所有。经过一次嘅尝试之后咧，我将紧鬼同埋咧呢一只嘅实验体都放入交叉嘅机器，杂交机咧将呢两只精灵咧合二为一，实验好成功啊！嗰只可怜嘅精灵咧会感激我做嘅一切啊！而嗰个咧忘恩负义嘅怪兽喺我打开机器嗰刻杀咗我。
消失咗。呢度咧就系讲翻佢嗰个成个古仔嘅剧情啊嘛。跟住呢个靓妹咧，我哋离开呢度啦，佢听唔到我讲嘢。艾力克西斯，我发现咗一只咧巨沼怪咧，系一个好污糟嘅实验室附近瞓觉。我靠近呢个巨沼怪，然后拍一拍佢。当我拍佢嘅时候咧，好奇怪，又冻啦，又空心。我带走咗呢只巨沼怪，照顾佢咧，并且当佢咧宠物咁样。我将巨沼怪咧改造咧麦克斯，系嘛？好似系麦克斯啊！我同我妹咧每日咧都同呢一只嘅巨沼怪一齐玩，但我喵喵怪咧总系好惊佢。有一晚我被一个奇怪的咆哮叫声吵醒了，我跟住地下室的噪音啦，见到喵喵怪喺度对住咧嗰只巨沼怪咆哮。第二日朝早咧，突然咧跳到一个高速行驶的车辆前死咗只喵喵怪。喺个创伤事件之后咧，我瞓觉嘅时候开始咧将巨沼怪锁喺另一间房。有一晚我被笑声吵醒了，笑声咧来自咧企喺门口的巨沼怪啦。听嚟咧，成个人类一样，但我睇一睇咧嗰埲墙，我见到一个恶魔嘅影子。几日过咗去啦，我注意到阿妈咧同阿妹咧好耐冇讲嘢，但系当佢哋讲嘢嘅时候咧，佢哋嘅对话只系简单你好同再见。而我行入厨房嘅时候咧，为巨沼怪咧准备食物，我妹咧问我一个问题：如果我有危险，你会点做啊？我会答佢咧，我用我的生命保护佢。佢接住嚟讲啊，你知道我杀咗你阿妈同阿妹啊，你仲会用你生命保护我？嗰时咧，我就知道咧，我喺度同咧巨沼怪倾紧偈，然后咧一切咧都变到黑啦。醒翻嘅时候咧，我已经咧被浸咗喺湖底。当我环顾四周咯，我见到阿妹同阿妈咧腐烂嘅尸体。OK， 呢个就系一整串嘅剧情啊！哇，鬼师通啊！其实呢个剧情如果一早有咧，我一早解嘅话咧，我就可以捉啲鬼师通嚟过关。而呢个咪就系啱啱嗰个人，我得佬揾到你啦！佢听唔到嗰个嘢。我是辛迪最好的朋友啊，实际上咧系我爱佢嘅，但我从来冇胆量同佢讲，我真系咧想同佢讲咧我嘅真实感受，但系咧冇用啊，已经太迟啦，因为佢而家咧人唔喺度啦，佢被嗰只怪物咧绑架咗啊，我同所有人咧讲辛迪失踪嘅消息啊，但系冇人相信我，事实上咧我谂咧我都会痴线失去理智，我喺华南市周围咧都可以见到辛迪啊，但我知道咧呢一个系一种幻觉啊。佢走咗，佢再都唔会翻嚟，已经太迟啦。佢永远唔会知道咧我对佢嘅感觉。安德鲁 ，OK， 最后一度啊，边度？呢度啊，呢间房好。哦，点解你会喺度啊？而家呢只柱系喺度嘅，150 level 呢只柱系。但我唔系要揾嗰只巨沼怪咩？好，我哋应该翻去揾君莎小姐。而家你救咗几多个啊？冇救到啊！咩话？发生咩事啊？好似只系幻觉嚟嘅啫。幻觉超能力，我哋要走啦！有邪恶嘅嘢追紧我哋，佢喺度玩弄我哋啊！你做咩啊？你走先！我听到啊！你走唔甩噶啦！我要结束呢场悲剧。OK， 大家都好清楚嗰个嘅原型系啲咩啦？真相系啲咩？大家都应该好清楚啦。只怪喺边度啊？呢度佢喺边度啊？我听到，但我见唔到啊！呢度唔系啊？再低啲啊？我呢度系嘛？呢度哦，系系喺呢度啦。OK， 好嚟啦！傻仔，你咁渴望咧食埋我嘅下一餐啊？你系边个啊？我好多个名啊，德里斯啦，德里克啦，艾文斯啦，仲有呢个马克斯啦，仲有伊啊，同埋卢克啊，卢克佢系第一个名咧。我睇到你咧谂紧啲咩啊？卢克系我本来系训练师帮我改嘅名，如果佢唔将我送走，我就唔使咁痛苦啦。我知道你好痛苦，但系嗰啲人咧，好多人唔应该咧得到你俾佢哋嘅命运嘅，佢哋太多咧，佢大多咧都会照顾你、爱你。我哟，见到一个咧面上痛苦表情咧，好有趣嘅。我记得我阿爸曾经讲过，世界上冇邪恶嘅精灵，只有邪恶嘅训练家。你从来冇痛苦过，因为你唔系嗰个咧俾科学家折磨嘅巨沼怪。巨沼怪咧从来冇经历过咧杂交嘅过程，你就系嗰只咧只系拥有腐烂巨沼怪尸体嘅生物。你系只紧鬼，活喺怪物影之下嘅人类。可真系厉害，你讲得啱啊！我系只紧鬼嚟嘅。可以从凶手丹尼斯雷德的阴影中诞生，我就是喜欢杀害和吃了我的受害者。
就好似你讲一样，最开始嘅巨沼怪已经喺实验当中死亡，我被逼入咗佢身体，多得咧疯狂嘅科学家，多谢个机器，我都咧从巨沼怪咧继承所有记忆同痛苦。哼，而家应该讲咧再见啊，丹尼斯雷特。哇，巨沼怪 X 啲 mega 进化嚟嘅喎，应该又唔系啊。好啦，巨沼怪啊，惊打死佢。先嚟个水晶藤先啦，跟住即刻嚟个伏特，应该打唔中啊，唔系我伏特可能打中，但系会死啊。草成杰咧，诶、欸、唔死，哇好痛啊佢，诶、欸、捉唔到喎、啊，搞错啊，咁我打死佢啦我又，好你啦，咦佢同我同命喎、啊，贝壳池呢度用地震啦、啊，啊点？我允许自己消失，我唔会噶，我唔可以啊！吓、啊，你中意咧从咧沼泽怪物尸体都变出嚟啦！哦，我系只紧鬼，我幻影，我一直喺你身边啊，总有一日会翻嚟嘅。喺嗰个之前，你最好小心啲。沼泽怪物啊！啊，佢仲在身，佢睇嚟好似 RIP， 咩叫睇嚟好似 RIP 大佬？卢克，我唔应该俾你离开嘅。呢摊案咧正式结束啦。狐怪之线篇章结束，唔系话冇得捉啊！嗰只巨沼怪之前好似有嘅，我记得之前系可以捉嘅，但系依家冇得捉啊！估唔到啊！原来嗰只嘅即系原来紧鬼系上咗呢一个身哦，最后个剧情嘅改到，因为我记得以往嘅剧情唔系咁嘅，系啦，佢好似改咗少少嘢啦，吓，但不过唔紧要啦，我哋顺利咁解决咗呢个事件。咁今集嘅支线剧情嚟到呢度先，我哋下。睇到呢度，大家咧系咪都对呢一个事件有啲模糊呢？所以咧，我就会再用一个文字嘅方式咧去呈现俾大家睇，究竟呢个事件嘅全貌究竟系点样啦？咁但系咧，只会咧讲一啲简介或者重点嘅位置啦。昆沙小姐咧系作为呢个巨沼怪嘅最初训练家啦，系啦，最初训练家。咁然之后咧就为咗咧俾呢一个朋友 A 呢一，亦即系呢个真藏啦，因为呢位真藏咧就系从呢一个嘅丰原地区去到呢个关东地区，咁所以君沙小姐咧就作为呢个友情嘅象征咧，就将巨沼怪送咗俾呢一个真藏嘅。随住时间嘅流逝咧，呢一位嘅朋友 A 咧嗰个嘅圈子，朋友圈子就不断扩大啦，并且咧就开始咧对呢个巨沼怪失去耐心同埋耐性。亦都冇时间去照顾佢啦，所以就将巨沼怪咧弃置喺呢一个嘅华南市嘅水域范围。巨沼怪之后咧就俾一个疯狂科学家霍格贝克发现到，并且将呢个巨沼怪作为一个实验嘅对象，注射咗一啲化学物质咧影响咗佢嘅成长。最终巨沼怪咧进入咗一个濒死嘅状态。最终呢位疯狂科学家咧用咗一个机器试图将呢个紧怪同埋巨沼怪进行一个融合。而呢个融合嘅技术咧非常之成功，但系咧就俾呢一个嘅巨沼怪杀死咗啦。呢一个疯狂科学家之后就到下一位嘅收养人，就系呢个小女孩亚历克西斯啦。咁呢一度咧全貌嘅事件咧就唔会好特别去讲嘅，系啦，只系会讲简介嘅。咁呢位小女孩咧就喺实验室附近咧发现咗呢一只嘅瞓紧觉嘅融合怪啦，但系咧佢已经觉得好奇怪，因为掂佢嘅时候咧就已经系觉得好冰冷、好空虚嘅一个。感觉一个手感啦，咁而最后咧就导致咗呢个小女孩一家三口同埋呢一个本来收养紧嘅喵喵怪都身亡嘅。好，咁去到最后咧就系咧呢一位嘅朋友 A， 即系呢个真藏嘅女儿，即系呢个辛迪啊吓，辛迪。咁辛迪咧佢就曾经收养过一只嘅沼弱鱼啦，系啦，就唔系巨沼怪嘅。咁我自己推断咧会系呢一个紧鬼嘅幻觉啦，经过咗一段时间之后进化为呢个巨沼怪嘅。但系呢一个嘅巨沼怪咧，同平时普通嘅巨沼怪并唔同啊！有机会咧就系上面红色，然之后灰色嘅一个嘅尸体状态嘅巨沼怪嘅样貌啦。咁而呢一只嘅巨沼怪咧，就将呢一个朋友 A 嘅一家先后杀死啊！咁妻子咧就系用呢个浸死嘅方式啦，咁丈夫都系嘅，系啦，只不过咧系先后次序，而个女咧最终咧都系俾人杀死嘅。而杀死的手段我推断会是被水弱鱼咬死，因为从辛迪之前最后的文字嗰度可以得知咧，佢最后咧被人拉去湖底的时候咧，亦都有提及到咧，水弱鱼是处于一个饥饿、肚饿的状态嘅。咁而呢一位辛迪咧，最后亦都有提及到咧，佢有一个嘅暗恋嘅对象，有一个爱慕嘅对象啦，亦即系嗰位嘅安德鲁。
呢位安德鲁咧就系个女嘅暗恋对象，而安德鲁咧其实都暗恋紧呢个辛迪嘅。咁但系最终咧就因为咧听到呢个辛迪嘅声音啦，亦即系紧鬼发出嚟嘅幻觉、幻听啦，最终咧就喺 Web 面前咧俾人拖入到湖底入面嘅。咁喺最终嘅剧情度咧，大家会见到咧，其实呢个巨沼怪咧就系紧鬼嚟嘅。咁呢只紧鬼咧，其实就唔系真正嘅紧鬼啦，佢系由呢一位嘅疯狂杀手，一位叫做丹尼斯嘅人诞生嘅一只紧鬼啦，系啦，我唔太清楚诞生嘅过程，但系我就知道咧，其实佢系住咗一个嘅人喺入面啦，就唔系精灵嚟嘅，啊，就唔系精灵嚟嘅，所以成件事咧就其实唔关巨沼怪啊，或者系紧鬼事嘅，系啊，实情系拥有呢一个嘅人性啦，你啊，系啦，你可以当系一只拥有人性嘅紧鬼，去到拥有住呢啲巨沼怪嘅记忆或者痛苦同痛苦，就将呢啲记忆同痛苦咧带翻俾呢啲影响咗佢嘅人，即系影响咗巨沼怪嘅人，去到复仇。咁呢一个支线剧情咧，俾我嘅启发都多嘅，系啦，就系咧，千祈唔好将一个宠物啊，一个活生生嘅生命咧，去转送俾其他人啊。咁呢个事件咧，其实一开头咧就系由君莎小姐将佢个巨沼怪送咗俾呢个朋友 A 啦。咁但系呢位朋友 A 咧，其实就唔系一个有耐性嘅人啦。你见到佢咧，亦都冇乜时间去理呢个巨沼怪。所以咧就将佢弃置咗喺华南市。其实呢个事件咧有啲似系一啲真实嘅事件嘅，系真系有啲似嘅。假设系我将一只可能系动物或者狗啊或者猫啊转送俾一个朋友，我作为一个友情嘅象征。但系其实呢个朋友 A 咧，其实根本就系一个性格上嚟讲，其实唔太适合养呢啲宠物嘅人。咁其实导致咗可能佢就会将呢一个宠物咧就遗弃啦，可能去到去唔知咩地方啊，可能系一啲森林啊，或者系一啲嘅草地咁样咧。咁其实系对于呢一只嘅宠物啊，或者一个动物啊，系一个伤害嚟嘅。咁所以其实就千祈唔好将呢啲新有生命嘅嘢系转送俾其他人啦，尤其是如果系一啲咩情侣嘅话咧，千祈唔好去一齐去领养一只，即系一只宠物啊，或者系点样啦，一只动物咁样，因为好难免地，你唔知系咪到时可能一个月后你又分手或者系点样，咁嗰只宠物又点咧？系归喺另一边啦，定系托俾对面去照顾咧？系啦，但系可能两边其实都唔根本都唔想照顾嘅。因为会回忆翻当时嘅一啲嘅唔开心嘅回忆啊嘛，所以咧呢一只宠物就会成为一个被遗弃嘅一只嘅动物啦。